今日咧就喺清邁嗰度睇一套戲，咁因為就要消磨下時間啦，咁就睇咗呢一套，咁都係即係都冇刻意去睇，但係就好即係入咗場喎，咁就原來今日借票場咁樣啦，就係佢哋喺曼谷飛過嚟嘅嗰啲明星，咁就係咯，咁就個泰文個戲名咧，大家唔好介意我講泰文唔正啦，同埋都唔係好叻嘅，但係我都會盡量去講，咁就係叫做 The Sedun Pak De Kun Ge， 咁佢大概意思就係話Pak De 即係嗲即係真咯，係真嘅佛咁樣啦，或者佛牌啦字，咁坤嘅坤即係人啦，嘅即係假啦，假人佢又唔會咁樣譯翻出嚟，意思即係可能佢係即係人心嗰啲咯，即係可能個佛係真嘅，佛牌係真，但係佢人心係假嘅喎，咁你要小心喎，因為咧喺佛牌嚟講喺泰國咧係有價嘅，咁就如果你係越耐同埋越珍貴即係同埋好少有嘅咧，咁佢哋係中意即係攞嚟去買賣嘅啲賣家，咁咧所以呢套戲咧都係大概係講佛牌即係嗰啲收藏家點樣去爭嗰啲佛牌出高價咁樣咯，咁咧但係咧裏邊嘅故事咧就唔悶嘅，唔係你如果唔識佛牌唔緊要，亦如果你唔係信佛嗰啲佛牌嗰啲都唔緊要嘅，咁咧佢就係講，即係佢個男主角啦，好後生嗰個男主角，好靚仔嗰個啦。咁佢就有一段係我好感動嘅，就係佢即係講話佢話點解我爸爸掛住嗰個即係嗰個佛牌啊！如果係真嘅話，即係保護到佢爸爸點解爸爸仲會即係過咗身咁樣咧？咁佢其實呢句説話係鬧所有喺在場爭佛牌嗰啲賣家嗰啲所有嘅嗰啲角色嘅人，即係關係好有關係性嘅人咯。咁佢哋就即係嗌交，咁就你殺我即係你殺我，我殺你咁樣啦，搞到話個場面都幾震撼咁樣嘅。咁有槍咁樣啦，咁但係佢都講咗呢一句，即係叫停佢哋唔好嘈，即係話點解要咁樣爭各樣，其實係好反映個社會啊，個社會都係嘅，即係譬如我哋好似為咗錢為咗錢去即係為咗利益，為咗錢去，原來都睇到好多人性嗰啲嘢咯，即係佢好有意思嘅呢一套戲咁樣，係啦。咁我如果佢真係可以喺香港，即係出咗隻碟喺香港，其實值得一睇咯嚇。其實泰國片係唔差嘅，佢啲故事真係都唔差嘅。咁喺我睇嗰陣時都有喊到，因為佢爸爸真係過身啦，最後咁。其實佢係開頭係為咗救佢爸爸，所以先湊佢爸爸啲舊嘢，咁發現到呢個佛牌咁樣咯。呢個佛牌係好耐以前嘅，咁佢來龍去脈咧都有原因嘅。咁呢度就唔多講，如果講晒出嚟咧，咁你哋就唔使睇呢套戲咁樣。係啦，大概如果講得好講得唔好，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啦。咁我係咯，咁我都係大概咁樣去表達翻，去推介翻呢一套好好睇嘅戲嘅。我會如果有機會我都睇第二次嘅，如果係咁係咯，睇第二次會睇多一次咯，真係好睇啊嘛咁樣。สวัสดีเจ้า OK，拜拜。